法上山頂啦！喺富士山半夜行山，你一啲都唔會孤單，因為條人龍長到見唔到隊尾㗎。我已經攰到失去語言能力啦，仲要大風吹到眼水鼻水係咁流。而家爭海拔180米嘅高度就去到山頂㗎啦。尋日行咗全日，又幾乎冇瞓過覺，真係行到懷疑人生啊！上到富士山頂。